大家好啊！啊，好忙好忙。今日咧一上嚟就要寄貨，有廣州，有佛山，有江門，有江西，又唔知邊度，珠海嗰啲咧。哇！我好肚餓啊！啱而家食住呢個頂肚啊！咪好咯，生意好，真係啊！係啊，多謝所有客戶咧，感恩啦，係啦。咪係咯。咁而家食呢個叫咩啊？糖水頂住肚先啦，今晚食個好啦。係啦，啱少少又去揼骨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少少又去揼骨啦，啱少少又去揼骨啦，啱少少又去揼骨啦，係啦，跟住揼完骨，跟住仲要去上水交收，今晚係啊，犀利！貨源緊住，而家啲客咧落單咧，我哋都要2-3個禮拜後先可以寄到貨俾佢，或者同佢交收。犀利！唉，咁食嘢先啦，係。